我先，你講冇卡，最緊要講有就開心啦。可以見得意念一個人係會感動一個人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，佛菩薩講十方如來，係咪意念眾生？眾生心如果有意念佛，必定見到。各位學佛者就係要咁樣，依佛念佛比念南無阿彌陀佛更高一層，明唔明啊？我哋修念佛法開始嘅時候咧，係用口念心念。但係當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嘅時候，你嘅意念有冇念阿彌陀佛？頭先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嘅時候，你嘅腦入邊嘅意念係諗緊 cash， 諗緊 money， 諗緊生意，諗緊複雜嘅嘢。你口念阿彌陀佛喎，但你嘅意念啊，意念娑婆世界嘅問題喎。你嘅意念咧，意念六塵嘅問題喎。如果你可以心念阿彌陀佛，意念阿彌陀佛，而心意相應，呢一個咁樣嘅念佛法門咧，先至係最殊勝嘅念佛法門。但係你呢度口念阿彌陀佛，但係嘅意念諗緊娑婆世界嘅問題，各位唔可以集中一致。你唔可以專注一念，咁樣就唔係正念啦。咁樣講明唔明啊？各位，大勢至菩薩亦都向眾生開示。大勢至菩薩開示咧16個字，呢個16個字咧就係淨土中佢哋嘅念佛嘅準則。修練嘅準則，因為大勢至菩薩係淨土中嘅法界嘅始祖。所謂法界嘅始祖咧，唔係娑婆世界嘅始祖啊，係法界嘅始祖，就係大勢至菩薩。因為大勢至菩薩咧，佢專注念一句阿彌陀佛得到嘅。就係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得到嘅嚇。呢個大勢至菩薩咧，呢16個字，不止一個碌有嘅嚇，你可以唔需要抄嘅。我寫出嚟啦，都攝6根，係正念、相繼。三摩地，此為第一。各位，都攝6根咩意思？你哋成日睇佛經咧，會睇到呢個攝字嘅，尤其喺18界入邊。如果你哋修解脫道咧，其實我講嘅呢個八正道咧，係仲未講解解脫道㗎。謝脫道咧要講得圓滿嘅，就要講37兜變。我講八正道先講到8變啫嚇，但係要修咧就講37兜變為圓滿嘅。講咗37兜變咧，我哋就要講18節。講咗18節，斷18節，空無餘，咁樣咧先就圓滿嘅解脫道啦。明唔明啊 ？OK， 呢個攝係代表控制嘅意思。控制嘅意思。
控制六根，控制六根，不受六塵嘅影響，都攝六根啊！就係、令到我哋嘅六根，好似我哋眼睇到一樣嘢，我哋睇到一樣嘢，我哋已經睇到咗啦。但係心不動心，意不亂，明唔明啊？咁樣咧，我就唔會俾六塵所影響，我嘅心咧就清淨啦。淨念相繼，咩叫做淨念啊？呢個淨念咧就係念一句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相繼，相繼就係冇斷嘅，一直咁落去嘅，明唔明啊？淨念相繼，就算我唔念南無阿彌陀佛，我靜落嚟嘅意念都係諗善念，不諗惡念。如果你每日你都係善念，冇惡念，即係淨念相繼，咁樣你嘅心一定清淨，意一定清淨。心意清淨嘅人咧，一般上係唔會行差踏錯嘅。好啦，得心磨地，乜嘢叫做心磨地啊？各位，心磨地咧就係定嘅意思啦。如果你心清淨，你嘅意清淨，你一定得定，你嘅一定係得到得定。其實定為雙修，你有定，你嘅智慧一定開嘅。所以定為雙修，定一定可以令到你入涅槃境界，有入涅槃境界啦，係嘛？此為第一。你可以做到呢三樣嘢咧，你係一個修行人。呢三句説話咧係第一重要，第一重要。你唔需要好複雜嘅修行，你就根據呢一個方法去修行。你一定得三摩地。三摩地係咩咧？入定，碌啲。你入定就已經入咗涅槃境界。呢個就係正法，所以第四節部分咧，係俾咗16個字我哋，你永遠都要記住呢16個字。你只有持南無阿彌陀佛，又或者持善念，你就可以得三摩地啦。各位，咁簡單嘅功夫，應該冇問題啦，嚇。睇嚟咧，真係成佛成菩薩都唔係幾難嘅，不是很難都唔易啊。但係我哋講得第五點嘅時候咧，我有啲冷水喎嚇。點解世間人咁艱難起正念嘅咧？係啊，我講到好巴閉啊，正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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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行出呢個門口咧，嗰啲邪念就嚟啦。一出到去啫，係咪？就係娑婆世界嘅問題咗啦。呢度就係淨土，呢度就係極樂世界咯。行出呢個門口咧，就娑婆世界。世間人好艱難起正念，係因為對佛法冇真實嘅了解，唔深入懂佛，但係唔深入，好似我哋信因果，但係唔深信因果。當你深信因果咧，你唔敢做惡因。如果你真係深信因果，所以世間人難起正念，只因對佛法並冇真實嘅了解，亦係因為世間人咧對五欲之樂仍然咧係好執着。乜嘢叫做五欲啊？各位，抄落啊！我就幫呢個五欲寫出嚟，睇你咧慳幾多樣啊嚇！咩叫做五欲啊？中唔中意啊？
唔中意啊？呢個咧，呢個就仲過中意嘅。財咧就係物欲啦，明唔明啊？世間人咧對呢個財咧係永遠唔要厭倦嘅，賺少啲都嬲啊，賺少啲都對唔住自己啊，明唔明啊？所以甚至有啲人咧，佢為咗求財不擇手段啊！啱唔啱啊？所以色就係色相啦，情慾、淫慾，好多人成日都有呢個情呢個問呢個問題咧，情慾呢個方面嘅問題咧，打滾一世人啊！各位，我呢度居然有72歲嘅阿婆喺度問姻緣，仲有2個人追佢添啊！你揀邊個啊？你72歲啊，佢嘅情慾都未拉輕力啊！我都好佩服佢咯，啱唔啱啊？有一個70幾歲嘅教人跳舞嘅，後生夠到呢個教人跳舞嘅，身邊真係多野花喎。每次嚟揾我咪帶一個唔同嘅野花嘅，70幾歲。仲咁 powerful 各位，淫慾，你睇到報紙80幾歲都仲強姦人，明唔明啊？可見得情慾、淫慾，令到我哋眾生咧忘記咗正念啊，忘記咗正法啊，忘記咗阿彌陀佛啊！明唔明啊？一個財，一個色，佢已經將所有嘅八正道都忘記晒啦。名利，啱嘛？幾多為咗名利啊，爭權奪利啊！各位，講到食，我相信戒口都幾艱難。冇殺生啊，唔得！呢條魚咁靚，就佢啊！阿老細就呢條咧，唔忍得，啱冇？食呢方面咧，係我哋人類咧不可能放棄嘅，所以我哋人啊，上到欲界到天人啊，任食都仲係唔可以放。人上到去天上嘅欲界，對食同埋淫都未放下咧。你話講啦，天人都放唔下啦，今日你放得下喎？啊，你放得下，你就係聖人啦。所以你要做凡人，係只要做聖人。我已經講咗㗎啦，修行是苦行。明唔明啊？你想財，你想色，你想名，你想食，人唔應該愛嘅冇愛，唔應該掂嘅冇掂，唔應該食嘅冇食，明唔明啊？瞓覺你唔好講啦嚇。所以各位五欲，因為呢五欲嘅問題，人眾生唔起正念，因為佢起正念，財色名食睡，哎呀，要唔好講放棄啦，要 cut 幾艱難嘅喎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修行人唔係講你唔好賺錢，可以賺錢，但係不求之有。求之有理，得之有道，即係我哋宿命嗰度有講嘅，求之有理，得之有道，明唔明啊？色係啊，
如果係有夫妻嘅滿足啦，就唔好去招惹咁多嘢吧，明唔明啊？識字梗會帶嚟不良嘅後果嘅。你睇我哋有幾多個嗰啲政治人物、總統啊，克林頓總統，佢都為識沉迷啊！幾多中國高官啊，唔係包二奶啊，唔知包10幾奶、20幾奶都有啊！明唔明啊？佢哋都係敗在識場，明唔明啊？聰明，但係冇智慧喎。一有權，一有名利，佢就要財嘅要識啦，財色兼收。呢個係人性嘅貪念，人性嘅貪念，冇刺激嘅貪念。我都同我啲人講啦，已經貪咗10頭8億咯啊，佢都仲係愛錢咯。我講咁多錢嚟做咩？